經過一週嘅工作，好多人都會喺星期日揾嚟唔同嘅消遣。而喺香港某一個角落，就有一班年青人選擇咗利用呢一日去參與別人眼中嘅另類活動，喺當中尋找樂趣。最主要就係學拱橋啦，同埋倒立。即係第一堂嚟咧，就一定學死人嘢嘅。如果唔識倒立同埋唔識拱橋咧，一路打落去就會越嚟越危險。乒乓波室嚟㗎嘛？冇錯。但係你哋即係啲點攞出嚟用啊咁樣。我哋都好理解啊，先知道講到尾都係。壁球室試過俾啲片啲同事睇，第一句就係壁球室，跟住就問你壁球室做咩啊？跟住就基本上你再打啲咩都已經冇，即係好似睇低咗一格咁啊！你冇人喺乒乓台度食飯㗎，跟住我唔理你煮咩餸啊，我唔理你咩雞包翅啊，你做咩乒乓台度食飯啫？你冇台你咪揾張台咯，即係我哋冇擂台。你有冇聽過摔角呢一樣嘢？有啊。你覺得摔角係一樣乜嘢嘅活動嚟嘅？一樣好肥嘅運動。講多少少係即係需要有相當嘅體重啊，同埋要好辛苦練習先可以有成績嘅運動咯。覺得摔角係一樣乜嘢嘅活動嚟㗎？粗暴咯。血腥。女性可能會覺得係一種殘忍咯，男性可能覺得係一種好刺激嘅競爭咯。但係你點解無端端會即係中意呢一樣摔角呢樣運動？應該話好細個已經中意啦。嗰陣時亞視已經有播呢啲咁嘅職業摔角呢啲，即係嗰陣時係好細個嘅。我記得嗰陣時即係初唔識嘅喎，以為做咩有兩條友着住底褲打交嘅咧，跟住睇下以為都幾靚喎，佢哋出嚟，即係可能過大網。捉一下掟落地下嗰下，可能好多唔同嘅招式可能好靚嘅喎，咁我覺得好特別喎，呢班打交唔似打交，演戲唔似演戲咁樣，跟住去到之後停咗啦，跟住去咗10零年就明珠台喺2000年定99年期間再播一次啦，咁跟住就開始愛上咗佢哋啦。即係今日返工過程點樣，或者做啲乜嘢？今日都比較忙。因為積咗禮拜五收工同禮拜六朝頭早嗰班收晒成嗰啲幾層嗰啲文件，跟住再分完又要攞信，跟住又要派翻晒俾即係寫晒名嗰啲人，跟住又要收DHL， 即係世界各地嚟嗰啲又要分，跟住分得嚟都差唔多已經 lunch 咯。lunch 之後又有一紮美國、英國，又到新加坡，又一紮攞過嚟，又要派，咁差唔多下半週全部都係咁咯。如果有機會你話俾你聽咧，香港其實有一班咧摔角嘅好中意摔角嘅人咧，佢哋舉辦一個摔角協會咧，每個禮拜日都會有排，你會唔會介紹你啲朋友去玩？我諗點解咧？因為我覺得好暴力。你覺得摔角好暴力 ？OK， 如果有興趣，你會唔會試下玩？都可以。拍攝期間，香港職業摔角協會為我哋準備咗幾場會來嘅正式比賽，我哋亦都以燈光設計去突出擂台上嘅緊湊氣氛。
晚就完成任務啦，咁樣當係。咁啊，你係咪會入翻去睇定係點啊？休息下先，休息幾耐？通常都要休息一晚，咁你第二日其實係咪做唔到嘢嘅咧？其實唔係㗎，即係係咯，有時都要打完波咁，有時打完波第二日都唔好想翻工啦，唉都要翻下，9點鐘有起身啊。你聽朝要幾點起身啊？翻學7點起身，我翻工啦，你聽日先放假，我聽日要翻工。依家最主要最希望就係有個表演嘅機會啊嘛，係啊，即係有啲係咯，咁但係暫時都未有呢個機會。未來如果用資金許可嘅話，可以即係希望可以有個團隊，最需要個團隊咯，或者係有一個真係屬於我哋自己嘅地方，係咯，我最希望係呢樣嘢。Big spirit in this bitch, I'm ghostly. Rush me, cause you ain't gonna live to roast me. I had my motherfucking ass kicked by Moby if I let some bitch in the can like Biz Capo for me to do war and try to bring my crew back down. I'll never stoop to that level to do that now. I got a new cat, this time I'm pulling 2 gats out with bullets. I finally got something to shoot at now.